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叫做 Tiny 微影嘅 KMB 16號啊，咁啊唯一一個版本啦，今次冇分開咩排街版同埋專門店啦，乜嘢車都可以嗰度買嘅，唔分開專門店同排街版啦。搣咗個膠袋先啦。已經換咗已經咩㗎啦？換咗貨啊，係 OK 嘅，冇乜損失。幾順啊！咁啊，車頭呢？車頭去東涌嘅滿東嘅 S24X 啊，車牌 YL2021，同埋有個車嚟邊度啊？個車邊度做咩呢？哦，月票。今次呢架車有行李架啊，係橙色嘅行李架。行李架就喺呢一度，呢一度係行李架。後面呢，乜嘢都冇。咁架車呢有咗一個城市KMB 啦，用紅蛋嚟做嗰個機場快線嘅。咁啊係咯，都幾靚嘅都。要有嗰個橙色嗰個輪椅，嗰個咁嘅架。車體編號呢？車體編號依家係屯門廠啊，係咯，屯門廠。咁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呢條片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條片俾個 lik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